下嗰個小區係啦，佢嗰個就係垃圾房啦。垃圾房個上面幾多烏鴉？呢度個地方呢，真係好多烏鴉。有成一個星期、2個星期冇去紅樹林啊，因為隻腳整親係啦。咁嗱，呢度呢就係呢個社區啦。佢哋呢度啲小區係咁個樣嘅。呢度呢全部都係apartment。全部都係apartment，係啦。呢度前邊嗰條路就係主幹道，喺前邊嗰條係主幹道，呢條就係細幹道。嗱，呢度啲就係社區。佢哋底下咧就做鋪頭嘅，上邊咧就係住人嘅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上邊就係住人嘅。隻腳嗰日唔覺意坐車，我唔覺意俾朋友碌咗一碌，咁變咗就仲痛。聽人講話要成好多2、3個星期先會好啊。嗱，佢上邊就係住人咯。呢度咧就係啲咁個小型嘅，呢度啲地方係好奇怪嘅，好似同香港係完全唔同咯。香港全部高樓大廈，呢個州係呢個地區係冇高樓嘅，呢3樓已經係算高㗎啦。嗱，呢間就salon啦。係啦，呢度係啊，加油站。呢度嘅咧，一般個商場就9點開門，9點半開門。supermarket 啊，呢隻大型嘅就10點，一般細嗰啲就9點8點。咁呢個 Lowe's 呢，就嗱，前面嗰間就係 Lowe's 啦。呢個 Lowe's 係好早開門嘅，佢7、8點就已經開門㗎啦。因為佢話有啲人做工，啲工程8點鐘已經去做嘢喎。咁所以就係咯，所以就會好早。Hi, good morning. Have a nice day. 個小朋友好 Q 啊，同我打招呼。